大家好，我係 Everest。今年好開心，我又攞到 MDRT 呢個殊榮。回望2025年係一個好充實嘅一年，除咗係被推舉為呢個 A 級嘅會長，舉辦咗好多好難忘嘅活動，而且喺生意業務上都有好大嘅突破。而家唔單止係同同事合作無間，仲有一班全力 support 住、back up 住自己嘅後勤團隊。當然唔少得我哋嘅掌舵人 Albert Lam， 佢帶領住我哋行啱嘅方向。仲有佢 teaching by example， 敬業熬業，永不言休。喺呢度我要多謝我嘅屋企人喺背後默默咁樣去支持我、鼓勵我，等我喺工作上都冇後顧之憂。仲有我今次要特別多謝我嘅師傅 Harry Lau， 佢一路咁樣陪伴我。仲有帶我突破一個又一個嘅樽頸。最後最重要嘅就係每一位陪伴住我成長嘅客戶，你哋投下咗信心嘅一票，係我最大嘅動力。我會繼續以專業誠懇嘅態度服務好每一位。